Hello，大家好啊，Happy New Year 啊！咁啊，歡迎大家咧都嚟到2026年啦，Art of Bible 嘅小書童嘅 channel 咁樣嘅。咁之前咧我都有講話啦，想喺2026年咧咁都有啲新嘅事情會發生啦，新嘅搞作嘅。咁但係由於因為咧我聖誕期間啦，咁就有啲唔舒服啦，咁啊寫唔切廣告，咁就冇辦法同大家一齊咧可以一齊睇聖經嘅。咁但係咧我都依然咧好想拍條片咧，同大家一齊咧共度呢個佳節。咁所以咧，我都照樣咧係之前錄咗呢一條片啦。咁就1月1號咧就播俾大家睇。咁就同大家咧一齊咧去度過呢一個2026年新年嘅。咁喺新年嘅期間咧，我相信咧大家都會有一種習慣，就係寫下呢一個新年嘅目標啦。咁但係喺呢個新年嘅目標嘅時候咧，我哋都會有一種即係會發現咧，去到第3日係咩都做唔到噶嘛。即係可能都習慣其實都定嚟都冇乜意思啦。咁或者寫大啲或者寫細啲都其實冇乜所謂咁樣，甚至會有啲 YouTuber 都忍唔住出嚟講話，其實定唔定目標都係一樣嘅啫，或者直頭索性我定嘅目標就係今年唔定目標啊嘛。咁我都見到有呢啲咁樣嘅channel 會有咁樣講啦，都幾得意嘅。咁我會諗其實事實我哋真係好多嘢咧，我哋真係好多嘢，我哋真係諗住定嘅目標啦，其實我哋真係做唔到，即係亦都有好多人都明白得到好多道理，我哋都知啊，我哋真係做唔到，甚至會有啲我哋碌手機有時都會見到有啲片喺度教你點樣正向思維啊，甚至會教你點樣去個人諗嘢更加廣闊啊，更加美好啊。咁希望大家個生命能夠成長咁樣嘅，用唔同嘅方法去同大家講。但係咧好多時候我哋大家都知道一樣嘢就係，喂，好多道理我哋都明啊，但係就真係做唔到啊嘛。甚至我哋返到教會，牧師同我哋講話，喂，要書要祈禱好多嘢，我哋大發覺，咦，原來我哋真係其實好多嘢我哋都做唔到嘅喎。就齋講饒恕，我哋都好難啦。唔好講話愛敵人、愛仇敵呢樣嘢啦。即係呢樣嘢，我諗即係只能夠耶穌可以做得到。我哋呢啲咁嘅凡夫俗子，點樣可以做得到咁大愛咧？咁樣點樣可以饒恕一啲我哋覺得令我自己好唔舒服嘅人咧？咁其實呢啲都係我哋會每日咧，我哋都會面對緊呢種狀態嘅。咁亦都會有人好好奇啦，點解小書童你喺你啲文章裡面講話，喂，唔好夾硬饒恕喎，咁樣會造成2次傷害嘅喎。咁其實個道理都好簡單嘅啫。咁其實即係正如頭先所講啦，我哋大家好多道理我哋都明。咁但係其實呢啲咧，我哋真係做唔到嘛。我哋夠知道要孝順父母啊，夠知道要同屋企人好好溝通啊，夠知道要饒恕啦。但係就真係饒恕唔到嘛。咁即係冇辦法可以好好嘅溝通啊嘛。咁因為有好多內心嘅感受咧係處理唔到嘛。即係如果我要夾硬去饒恕嘅話，咁其實即係某程度上係否定緊我本身裡面嘅傷害嘅啫。咁亦都話緊俾我聽。同時間要我夾硬去做一樣嘢，就係同時間話緊俾我聽，如果你要做一個乖孩子咧，你必須要咁，就成件事就好律法主義啦。咁我就即係變咗嗰個人根本上未處理到嗰個佢內心嘅傷痛啊，嗰種感受啊，就要因為要achieve做一個乖嘅孩子，咁而夾硬去逼自己去做。如果做唔到嘅話，佢第一做到嘅話，就會其實攞咗自己嘅感受啦，亦都否定咗本身自己嘅傷痛啦，係我唔啱啊，我唔開心係晒我錯啊咁啊。咁亦都同時間亦都可能，如果唔去做，亦都係否定緊佢。哇！你一個曳嘅細路啊，你做唔到啊咁樣。咁呢一種咧係另外一種指控，加深咗佢嗰種傷痛，或者佢會加重咗佢種無奈感。咁其實我就唔係好建議要咁樣夾硬去做一件事情。咁有陣時我哋都需要推動我哋自己去做一啲嘢嘅，咁但係有陣時係嗰種推動力咧係唔可以夾硬嚟咯，即係有陣時係一個合適嘅狀態底下先至可以做得到。咁其實有人話，喂，咁你即係細路仔受過好多傷害，你經歷咗好多童年嘅創傷先至會咁嘅啫。其實咧一個人咧，任何一個人啊，即係無論佢有冇童年嘅傷害都好咧。
佢都依然可以咧，會有一個咧，即係感到被遺棄啊，或者覺得父母唔錫佢啊，覺得好孤單。就算父母好錫佢啊，供佢去外國讀書，佢都依然都會有一種感覺，就係父母掉低佢唔理啊，唔要佢啊，會有呢一種嘅即係狀態啊。跟住有人講話，哇，因為佢有孤兒嘅靈啦，佢受撒旦即係受魔鬼嘅大話影響啦，咁樣嘅。即係我想俾大家知道一樣嘢，就係人人都有啊，唔係 specify 咗某一啲人，即係唔好 labeling 咗嗰啲人先至係啊。其實係所有人都有呢樣嘢，唔單止。如果唔係嘅話咧，人咧做一啲嘢，佢要得到人哋去愛自己啊，肯定自己啊。我哋都會有好多人都會，即係譬如未信耶穌啦嘅人，或者信咗耶穌嘅人啦，會有啲人啦係會試圖係希望可以得到人嘅愛啊，要肯定咧，佢會做好多嘢去做一啲嘢去討好人啊，或者讓人哋覺得自己係好好啊，去肯定自己嘅存在嘅價值啊，係一種被愛啊、被接納咁樣嘅。因為有一種內心一種害怕嘅被拒絕感，亦都有啲人咧係會因為透過肉體嘅接觸啦，透過呢一樣嘢咧去感受到咧自己係被人接納感啊，嗰種羞恥感啊，我係得到接納啊咁啊。咁呢一種咧嘅狀態咧，其實都係咧緣故於咧喺我哋咧人類咧最初嗰陣時候咧，我哋犯咗罪。咁你睇翻聖經啦，咁創世紀3章嗰陣時候咧就講到啦，喂，亞當夏娃因為犯咗罪啦，咁佢哋咧就先對自己嘅身體咧感到羞恥，咁跟住之後咧就會覺得要遮住自己嘅身體啦，自己就開始咧唔接納自己啦話，咁亦都咧到問責嘅時候到要了解事情嘅時候咧，佢就會推卸責任啦，亦都會開始咧有一種咧彼此拒絕啊，即係嗰種被遺棄咧又開始嚟啦。跟住又到咗3章21至24節嘅時候咧，神咧就真係要咧趕佢哋出伊甸園啦，因為唔想佢哋食咗呢個咧生命樹嘅果子，令到佢哋永遠陷喺一個罪裡面，陷喺罪嘅痛苦當中，咁所以需要離開伊甸園。喺呢個狀態底下咧，咁佢哋咧就會有一種咧係直頭咧冇辦法再同神一齊同天父一齊同住啊，嗰種咧係嗰種靈裡面嘅被遺棄，我哋先係自己對自己啦，跟住到人與人之間啦，到同神之間啦，咁呢一啲咧係3種嘅狀態下咧，都係一種拒絕啊、被遺棄啊、不被愛啊、不被接納嘅狀態。呢一個係藏喺我哋咧裡面嘅深深處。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要搞翻點咧，唔係單止我哋係同人與人之間嘅關係，而係我哋同自己嘅關係，而係最主要咧係就要搞翻點咧，我哋同神之間嘅關係，呢個先至係最重要嘅一樣嘢嚟。即係點解話喺聖經裡面咧，點解會有馬太福音會講到啦？話耶穌係以馬內利係神與我哋同在呢一樣嘢，點解咁重要咧？咁因為其實咧就係要神係親自咧去恢復翻咧我哋咧嗰一種咧係被遺棄嘅狀態啊！佢就係親自嚟拯救我哋，特別喺以賽亞書啦97章啦同埋8章裏面咧，都分別都有講到咧，即係咧神咧係點樣咧與我哋同在嘅。咁我哋就睇聖經裏面嘅以賽亞書第7章第14節裏面咧就講到啦，就係咧即係以賽亞先知咧親自去到咧同猶太王亞哈斯去到講咧關於神嘅説話嘅。咁我哋一齊咧去睇咧即係第以賽亞書13、14節啦。咁以賽亞説：聽啊，大衛家，你們使人厭煩，豈算小事？還要使我的上帝厭煩嗎？因此主要給你們一個預兆，看啊，必有童女懷孕生子，給他起名叫伊馬內利。咁講到，有一個預兆就係講到，哇，有個童貞女生一個嬰孩叫伊馬內利喎。咁但係咧，其實喺之前咧，其實喺呢一個佢講呢番説話之前，亞哈斯咧王係佢係一個唔敬畏上帝嘅人嚟嘅。佢唔敬畏神，佢雖然佢啲祖先啊全部都好敬畏，佢係大衛嘅子孫，但係佢都係唔敬畏神。咁但係同時間咧，佢嗰個狀態咧係面對緊呢一啲危難嘅。咁喺呢個急難之際嘅時候咧，咁其實以賽亞先知咧就親自去咁樣同佢講咧，其實有啲九唔搭八嘅成件事係。咁喺呢個九唔搭八嘅狀態下咧，咁但係就係要話俾佢聽，你有你唔信，神依然係神，佢冇離開過佢嘅子民。
亦都係咁樣去表達緊一樣嘢。咁然之後再講個預兆話俾你聽，就係有個童貞女會生一個嬰孩叫伊馬內利。其實呢件事係一件好奇妙嘅事情嚟㗎。咁係因為咧，即係其實哇喺依家，即係你如果有一個時間鏈裡面，你會覺得哇好奇怪啫！我依家面對緊嘅事，然之後你同我講將來嘅事。跟住你同我講將來嘅事會有個童貞女生咗一個細路叫伊馬內利。喂，大佬，咁我依家呢件事點啊？即係代表緊啲咩？即係話，就算係預兆，佢今日佢同你講得將來會發生嘅事情，佢會即係會有一個咁樣嘅狀態，即係話佢今日都依然會睇住你。所以話去到8章節啊，咁就講到上帝與我哋同在。喺8章8節係講緊一種咧，好似災難性之後劫後餘生，點樣上帝與我哋同在，即係話。無論係從過去到今日到永遠到將來嘅日子，神都係與我哋同在，佢係冇離開過。而耶穌嘅嚟到亦都係咧話緊俾我哋聽，係恢復翻我哋同神之間嘅關係，讓我哋咧可以同神咧再一次嘅聯繫，係有一個咧在我哋過去曾經係被趕出伊甸園，不能與神一齊同住嘅時候，今日因為你信咗耶穌，而你又更願意跟隨耶穌嘅時候，你就可以同耶穌同在。咁所以呢一個咧係一個好奇妙嘅狀態。喂，大佬，咁但係耶穌與我哋同在，咁同我做唔做到饒恕啊？其他嘢有咩關係咧？咁其實可能你會覺得冇乜關係，我都信耶穌嘅啦，但係我都真係做唔到嘛。個問題就係，咦？可能你淨係齋信耶穌啫喎，淨係齋祈禱嘅啫喎，可能可以試下多一步，就係咧，我哋每一日咧開始去睇聖經，每一日咧我哋咧都花5至10分鐘嘅時間啦去睇一睇聖經，讓自己咧可以咧係同神咧有一個咧直接嘅對話，唔單止係你淨係同神講話，哇祈禱我想要咁，我想要咁，想要咁，而係或者我而家面對緊啲乜嘢搞唔掂，喂你幫我，你幫我，你幫我，而係開始去認識嗰一位愛我哋嘅主，同埋常與我哋同在嘅主，佢同我哋講緊啲乜嘢？雖然可能聖經你會睇，哇一本書就可以知道神同我哋講啲咩，你試下睇下你就會知道。又或者咧，你可以咧睇下啦，我哋可能或者我會喺2月份啦，會出一個咧，即係同大家一齊睇聖經嘅。咁喺呢一度裡面咧，咁就會同大家咧，可能逐啲咁樣一齊睇聖經，一齊走過咧呢一個咧，即係每一個聖經嘅章節。咁咧就你哋如果真係想睇嘅話咧，就為我祈禱。咁就希望咧，我可以咧2月份咧都可以咧出到俾大家嘅。咁至於裡面嘅內容講咩，咁遲啲我都會再公佈俾大家㗎啦，咁樣嘅。咁亦都咧，我會考慮咧喺嚟緊嘅channel 裡面咧，會唔會有機會有啲主題性嘅分享啦？咁亦都會除咗睇聖經有啲主題性分享之外咧，咁亦都可能會有機會，如果可以嘅話，都想同人哋去 call sofa，即係唔係就得我講，我都想同大家一齊去傾下嘅 call sofa，咁睇下會唔會有啲嘢。即係大家可以 inspiration 一下咁樣。咁如果你話喂都好想同我 call sofa 傾下偈啊咁樣嘅話咧，你聯絡我，咁我就同你又傾下究竟可以傾啲咩。咁啊，我哋大家睇下，拍條片出嚟，大家一齊 call sofa 一下咁樣咯。咁我哋就係嚟到呢度啦。咁樣如果你話喂我真係冇能力睇聖經嘅，我好想我今年嘅目標係睇聖經嘅話咧，我而家為你祈禱。咁啊，我哋大家咧一齊咧去咧越過呢一個咧，即係2026年，希望咧我哋呢個2026年咧能夠完成到成本聖經。1年裡面完成一本聖經，只係其實你係每日係完成4章嘅啫。但係話喂唔得喎，咁咪2年一本咯，咁啊咁都可以嘅咁樣咯。咁我哋嘗試去花少少時間5至10分鐘去睇一睇聖經，幫助自己去更加認識神，更加讓神嘅話語去幫助我哋去建立我哋嘅生命。我而家就為大家祈禱，好即係求天父咧俾能力俾我哋，讓我哋咧能夠咧可以有能力啦去讀聖經，有能力咧可以咧即係咧每一日咧透過咧你嘅話語咧去更加咧明白得到咧神你對我哋嘅心意如何，亦都咧讓你嘅話語咧去建立我哋嘅生命，使我哋咧喺好多我哋覺得我哋做唔到啊冇能力啊，亦都感受唔到神你嘅愛嘅時候咧，主透過你嘅話語，讓我哋咧好深咁樣經歷你，主啊幫助我哋咧喺你裏面咧能夠咧茁壯咁樣成長。以上禱告奉我主耶穌基督得勝之名求，阿門。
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啦，咁樣嘅，咁又祝福大家啦。咁如果咧你中意想繼續睇我啲片咧，記得 CLSS，咁就 comment、like and share 同埋 subscribe。咁就都歡迎大家啦，咁就俾啲 comment，我俾啲意見我睇下我有咩可以改進嘅空間啦，或者可以都有啲即係想我可以快啲2月可以出到嘅，咁你就可以俾個祈禱手我啦，咁樣又或者你好想我為你祈禱嘅，你話即係有個祈禱手加個 please 咁樣啦，咁我就即係同你聯絡下啦，咁樣咁就祝福你哋啦，咁樣好 Happy New Year，拜拜。